天父，我哋感謝你，清晨嘅時候，我哋要嚟敬拜你，我哋要嚟讚美你，我哋要嚟服侍你，更加重要，我哋要嚟聆聽你嘅話語。當我哋打開聖經嘅時候，我哋要宣講你話語嘅時候，求你真理嘅聖靈在我哋心中，亦都打開我哋嘅心，打開我哋嘅屬靈嘅耳朵，以致我哋能夠聽清楚你今天俾我哋嘅信息，透過你嘅聖經俾我哋嘅啟示，讓我哋知道呢個末後嘅情況，以致我哋能夠警醒自守，能夠等候耶穌基督你嘅再嚟。祝福我哋今天早上嘅聚會，俾你嘅僕人有足夠嘅聰明智慧口才，將要講嘅信息講得清楚，講得明白，讓我哋每個人都能夠得到幫助，得到造就。賜福我哋呢段嘅時間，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們。呢個唔係廣告啊，呢個係報告。OK， 應該唔係我哋噶啦，冇睇到有人移動，可能係英文堂嘅。所以弟兄姊妹，我哋今天每日都做一樣嘢啊，做乜嘢呢？你就要掃碼啊，即係有 QR code， 你掃一掃 scan 就俾錢咗啦。你今朝都食早餐係咪啊？用 cash 或者係用你嘅手機啊，照一照 scan 嘅 QR code， 跟住就過數啦，交易就完成啦，你就攞你嘅嘢食啦。或者係埋單你嘅時候照一照個碼你就走啦。係咪啊？你有冇諗過呢個世界越嚟越需要呢個碼 QR code 啊？如果冇咗個 code， 你都唔知點樣生活啦。因為慢慢我哋都食習慣咗啦，所以你發覺到呢個世界走向一個方向呢，就係一切都會慢慢被系統化。我哋呢，就要喺呢個系統裏邊生活啦。上一堂已經講咗，我哋已經活喺呢個咁樣嘅環境裏邊，我哋唔自覺㗎。嗱，呢個點解要向住呢個方向走呢？就要應驗使徒約翰早就預言咗嘅啟示錄，即係話我哋讀嘅兩段嘅經文，就係將來冇呢個印記咧，獸嘅印記咧，就不能做買賣啦，就不能做買賣啦。所以呢啲咁樣嘅嘢，啲科技咧，就整合起嚟，成為一個好大嘅系統啊，嚟幫助敵基督統治全世界，一個極權非常龐大嘅一個嘅統治嘅系統，係冇人可以走得甩㗎。呢度要再一次澄清啊！我唔係反對科技啊，我本身都用科技咗噶啦。呢啲咁樣嘅科技，我哋冇辦法唔用，所以唔係反對你用呢科技，係講俾你哋知，呢啲所有嘅發展呢，係走向一個系統化，然後呢，為將來敵基督統治呢個世界而預備㗎。所以上一版我哋講咗兩個，今日我哋講第三個，就係一個經濟嘅系統。上一版講科技有信息。點樣嚟洗腦？嗱，即係話讀嘅經文你都睇到啦，係一個經濟嘅系統嘅出現。所以呢個使徒約翰講得好清楚，又叫眾人，無論大嘅、細嘅、貧嘅、富嘅、自主嘅、為奴嘅，都喺佢哋邊度啊？左手右手啊？右手好仔細噶，或者額頭上受一個印記。嗱，除咗受嗰個印記，有呢個印記有壽命嘅，或者受嘅數目嘅。任何人都不可以做買賣。嗱，如果喺呢個約翰寫嘅時候，佢唔明白㗎，因為佢未進入我哋而家嘅世界哦，未有電腦哦，未有 internet 哦，未有 AI 啊，未有 barcode， 未有 QR code 啊，未有呢咁嘅嘢啊，所以係唔能夠完全睇到嗰個圖畫㗎。咁我都係經過10幾年讀聖經、研究聖經、教聖經、講道，到而家10幾年、20年後，先至可以講少少關於呢個啟示錄㗎，因為好龐大㗎。每一個人講呢，佢都同唔同嘅神學角度、唔同嘅末世觀去解釋啟示錄。有啲呢就離聖經好遠啦，靈異化啦，所以講呢個唔係真係一個嘅系統啦，只不過係靈異化去解釋呢個印記就係屬神嘅人啦，有一個輯咗個印記啦，咁樣去解釋。但係我哋生活到個環境裏邊俾你睇到呢，係㗎，越嚟越清楚，越嚟明白啦。所以就係受咗印記有一個數目嘅呢，先可以做買賣。聰明嘅人呢，佢就可以計得到啊，係666，因為呢個係人嘅數字，6係人嘅數字嚟㗎嚇，7係神嘅數字嚟㗎，所以666就係人嘅極限，就要做神啦。所以呢個聰明人計得到，咁有人就去研究啦，佢就發覺到啊，最初期嗰個barcode啊，barcode裏邊你咪睇到有三條大線哦，就係中間邊皮左右噶3條大線，1、2、3。
佢哋個 pattern 其實就係6嘅數字嚟㗎，喺佢哋嘅系統裏邊咁樣嚟解釋。所以有3條線，第一條係6，第二個係6，第3個都係6，所以就係一個好 prototype 嘅一個好初期嘅一個6佢哋睇到嘅一個嘅數目。所以呢個係咪獸嘅印記呢？唔係，不過俾你睇到，你要留意啦。呢個係好原始嘅一個嘅雛形出現咗，就係有呢啲 barcode 喺度啦。所以你會睇到 barcode 嘅時候咧，呢個技術發展就分幾個階段啦。先 barcode 係做咩㗎？有做過 supermarket 冇？我有做過啊，嗰陣時 IM Group 做 HR 嗰度就係負責呢個 retailing 嘅，就係你個所有嘅嗰啲 item 先賣嘅嘢都放晒個 barcode 落去㗎。一開張嘅時候咧好亂啊，嗰陣時因為趕開張啊，嗰啲 barcode亂晒龍啊！一 scan 落去個價錢唔係去 display 響靠多嘅價錢啊，因為貼錯咗啊，所以咁多個 items 啊，你點樣知道乜嘢打乜嘢咧？只要照一照個 barcode 就知道啦，乜嘢嚟嘅，入邊係幾多錢，就俾錢啦，非常方便。所以喺 barcode 開始嘅時候咧，係一個對物品嘅一個嘅連結 items 啊。連結嗱，再進落嚟啦。而家我哋發覺到唔係淨係對連結一啲嘅嘢啊、貨物啊，係連結人㗎啦。QR 就出現啦。QR code 就係連結你進入個系統裏邊啦。你有 QR code， 你一定要註冊嘛，一定要綁定你嘅身份證，就係我哋嘅 Digital ID 啦。咁你就進入咗一個系統㗎啦。所以你照一照，點解就過咗數？你就係睇你個 receipt 啊。譬如講 Touch 'n Go， 會睇到有你個名，買咗啲乜嘢，幾多錢，嗰個 transaction 個乜嘢，全部進入系統咗㗎啦。喺邊度？呢個人邊個嚟嘅？買咗支筆，就連結咗你入個系統啦。簡單嚟講係咁樣啦嚇。所以你睇到從物到人，嗱將來咧，簡單講咧，就係你本身整個人就係 QR code 啦。唔使再用手機㗎啦，唔使用手機㗎，手機都慳翻啦。你去嗰度你就 QR code 啦，照一照點樣啊？搞掂晒㗎啦，錢付咗㗎啦。之前我咪講過數班寨咧，以前有一間無人店㗎嘛，我哋睇過啊，真係冇人㗎喎，冇人收錢，亦都冇人入邊㗎喎，因為未成熟啊，太快咗啊，啲人驚入咗去出唔到嚟啊。入咗條門唔開咧，點好啊？咁啊，叫天不應㗎啦，叫地不聞㗎啦，所以太早咗啦。嗱呢啲咁樣，你入到去照一照你就知道係邊個入咗嚟啦，買咗啲乜嘢，你經過個門，佢照一照你就俾錢咗㗎啦，你攞嘢就走㗎啦。所以你就係 QR code 啦，將你同呢啲咁嘅系統綁定咗啦，唔需要再手機嘅麻煩。嗱而家我哋唔使帶錢出去啊，你有咗 Touch 'n Go 呢個 e-wallet 就可以一個手機全世界去啦。Touch 'n Go 你去中國啊，而家好方便啊！以前去中國好麻煩，要換錢，唔使嘅。Touch 'n Go 就轉一轉去換人民幣就搞掂啦。群一幣咪俾你知幾多錢馬幣，你去到幾多邊個國家嗰度有嘅，你就轉過去啦，一個手機就搞掂啦，係咪好方便啊？以後手機都唔使啦，照一照你就得啦。點解咧？因為陸個科技好整合咗啦，將個晶片放入你個額頭或者右手。咁樣就全世界通行㗎啦，乜嘢照一照你個面就搞掂㗎啦，照一照你個手額頭就搞掂㗎。所以你會睇到呢個係一階段發展㗎。我哋簡單啊，因為太龐大啦。如果你睇個圖嘅話咧，真係每一個都可以攞一個專題嚟講，但係我哋唔需要講到咁深啦，咁詳細啦。第一個階段就係呢個包括商品編號商業化系統。第二就係你嘅支付、你嘅身份、你嘅信息連結咗喺你嘅 QR 裏邊進入一個系統，所以人被 connect 咗啦，進入一個 system 啦。第三個階段咧就係未來㗎啦，而家都做緊㗎啦，多少嚟講啫。我哋馬來西亞都一味推呢個嘅 My Digital ID 啊，就係電子身份證，就係將你綁埋一齊咗。再講啲科技好㗎，幫助我哋㗎，你冇辦法唔用㗎。你要知道點解會有。將來會用嚟做乜嘢？所以科技係好幫助我哋方便生活便利。仲係嗰句，邊個掌握呢個系統？佢個人係邪惡
或者係良善嘅，係公義嘅。嗱，俾聖經俾我睇到敵基督興起係獨裁嘅、獸嘅一個嘅代理人，係敵基督係撒旦嘅一個代理人，控制呢個世界嚟拜敵基督、拜魔鬼㗎。所以你最後你發覺呢啲嘢三一集合齊一齊咧，好恐怖㗎。佢不單止知道你做過乜嘢、幾時做、喺邊度做，你諗咩佢都知道。你諗乜嘢都知道啊？點樣做得到咧？有一個人就成日問我：我做咩人哋諗到知道㗎？我諗咩人哋都諗到㗎。我講你諗得太多啦，諗得太多啦。啊！而家呢個科技咧，我可以做得到㗎，甚至可以控制你做乜嘢。點解可以咁樣嘢咧？講到呢個真正嘅將來嘅666，打響額頭同埋手上，唔係咩先？好大可能就係呢個microchip 微晶片，打響右手額頭上就搞掂晒啦。而家有嘅咧，差唔多呢個嘅晶片咧係好似一粒米咁嘅 size。有摸過米冇啊？食米唔知米價啫，唔緊要。你有摸過米冇啊？可能好多後生仔冇摸過米啊。我洗過米，我知道啊，好細粒嘅。嗱，以後咧比呢個比個米更加細，因為而家有一個叫做納米嘅技術，好 size 好細到你真係睇唔到啊！有時啲肉眼咁犀利嘅，就放喺你嘅右手同埋或者額頭上邊。點解放呢兩個地方咧？有原因嘅喎，所以點解使徒約翰寫得咁清楚？右手如果好精細㗎，你放打喺手上咪得咯？點解一定強調右手咧？額頭咧嗱，好準㗎聖經啊！後來研究啦，呢間公司Montech Smart Card 佢哋花咗150萬啊，好多年前啊研究啊，人體裏邊邊一個部分可以係我哋嘅體温係嗰度轉變快速嘅一個地方。150萬研究咁嘅嘢，為咗咩咧？就係將來嘅晶片咧打響咩地方可以 charge 個生物電啊？你知本身有電冇啊？唔知啊？所以講，哎呀，我見到個女仔好靚 short 到咗啊！我見到個男仔好靚 short 到咗啊！生物電嗰個 short 到咗係有電嘅，有時咧係咪嚓一聲個手會 short 到啊？係有靜電或者生物電響喺身體裏邊。咁啲電佢流動嘅時候咧，響邊個地方集合得多咧？簡單嚟講就係你嘅右手同埋你額頭呢兩個地方。所以咧，將啲鋰電子咧放響個晶片裏邊，放呢兩個地方容易叉電。就好似電動車叉電唔使打油嘅。嗱，以後咧佢哋向住一個方向發展，就係唔使叉電啦。嗰個晶片咧就永續嘅可以用好耐啦。嗱，呢個係將來佢哋發展到嘅一個方向嚟㗎。所以喺呢個兩個地方咧，右手同埋額頭放落容易叉到個生物電，所以繼續可以運作。而呢兩個地方容易保護到，唔會俾你改到入邊嘅資料。佢可以改，你唔可以，私人唔可以改。幾準啊聖經？右手額頭上喎，左手唔得咩？唔知㗎，約翰嗰陣時都唔知㗎。後嚟到而家先啦，我哋可以知道少少啲，大概係有咁嘅佢哋嘅研究喺度。所以呢個晶片已經其實係好多人已經放咗入去咗㗎。用呢個 RFID 嘅技術都好成熟咗嘛，係咪啊？你揸車有唔有用呢個？我唔敢用㗎，我最多係用 touching 嗰個 touch 就過啦。所以有時好塞車啊！而家你用 smart card 啊，用個 RFID 啊，好遠去都已經知道你係邊個啦，入邊有唔有錢啦，響邊度嚟啦，俾你過咯。咁樣我哋有時嗰啲呢啲硬體建設唔好啊，所以你過唔到啊，要揾人救啊。以你進步嘅時候咧，透過外部嘅掃描咧，你就會好方便啦，咁就過咗啦。呢個晶片而家嘅技術咧，初步係用呢個 RFID 嘅技術嚟掃描。而家我哋睇到嘅話，你只要有一個晶片啊，有啲人打咗上去手好方便啦。你去到唔使帶鎖匙㗎啦。喺啲酒店好先進啊，有張卡touch入咗去，都唔使啊。你喺度，你翻屋企照一照你個手，放咗晶片嘅右手 scan 咗入得去啦。入到去
全部智能㗎嘛，開晒燈啊，開埋 aircon 俾你啊，幾多度啊，全部有晒啦。音樂都俾埋你啦，你最中意嘅音樂啊！你諗到我要貝多芬命運交響曲，都唔使用個掣去撳啊，唔使用個手去撳，唔使 remote control 播俾你啊，因為收到你嘅意念，收到你嘅信息，你嘅腦電波出嚟嘅信息，就開晒所有你個屋企嘅你需要嘅電器，廢咗㗎啦人。點解？唔使做咩嘢㗎啦，一嚟到一照晒全部就入咗去啦，呢個叫智能家居 Smart Home 啊，好勁啊！你雪櫃冇咗牛奶啊，未用晒前2日，佢幫你自動訂咗啦，物聯網啊，跟住2日之後就送到你屋企啦，你明白嗎？佢detect到你個牛奶，你最中意嗰個牛奶啊 ，Dutch Lady 或者咩啊，冇咗啦，剩翻2罐啦，佢每日都飲最少飲2罐㗎，所以佢計算到啦，幫你訂埋啊，叫物聯網啊，幾方便啊，廢咗㗎啦，人到時真係以前有格嘅咧，嗰啲細路哥咧就乜嘢都唔識㗎啦，最少唔識着襪咯，有冇注意到啊？就唔識着襪咯，唔着鞋綁鞋帶都艱難咯。啊，如果有咗呢個物聯網，我哋全部就真係廢晒㗎啦，乜都指意晒呢個晶片。嗱，更重要咧，佢可以吸引到你咧，你會你唔自覺咁樣咧，你就用咗㗎啦。因為喺入邊有個晶片啊，幫助你監察你個健康啊。簡單嘅，而家啲人戴緊個 Apple 嘅 Watch 㗎，係咪啊 ？Smart Watch 啊，你心跳幾多啊？你個愛人都唔知佢知道啊。每日瞓緊覺，有冇人戴啊？瞓緊覺佢都 monitoring 你嗰個 heartbeat 啊，只要係跳到超出正常嘅水平咧，你個電話你個手錶會響㗎啦，有啲電話都會響啊，報警添啊，勁啲嘅聯絡嗰個救護車嚟救你啦。哇，咁勁啊！係咪要裝翻個手錶啊？智能手錶啊？以後唔使啦，個晶片搞掂啦。我都講電話都唔使啦，手錶都唔使啦，淘汰咗好多啦。嗱，而家鬧鐘你仲要買鬧鐘啊？好少㗎啦，手機咪搞掂咯。鏡燈你仲會買嘛？手機咪搞掂咯。仲有咩？燈嗰個電筒仲使冇？手機咪搞掂咯。影相咧，係咪買個相機啊？手機咪搞掂咯。仲有咩啊？你諗到嘅所有都喺入邊咧，一機搞掂，人機合一。以後咧機都唔使啦，你直接就係嗰個 device 連結咗啦。所以你個心跳、你個血壓、血糖超標嘅時候，佢會通知你。更勁嘅時候，以後個晶片咧，佢 detect到你呢個內分泌咗唔穩定，或者你嘅情緒開始憂鬱，去 detect 到，因為你整個嘅化學嘅入邊嘅變化、化學成分，佢就釋放啲嘢，使你開心啲。你安多酚咧就會出嚟啦，你嘅情緒就穩定啦，你就冇咁想死啦。OK， 可以控制你腦部冇一個區域，你嘅情緒主宰你嘅。勁冇啊？買唔買啊？肯定買啦！呢啲嗱，再講啊，唔係唔好啊，呢啲係非常好啊！我有錢我都買啦，買晒添啊，係咪啊？呢啲係好嘅科技，方便俾我哋一個健康，所以我哋係可以用嘅。呢個係冇問題，呢啲科技係中性嘅。我再講就係邊個掌握？點解呢啲科技會一直咁樣出現呢？古人都諗唔到㗎。嗱，你睇聖經就知道啦。使徒約翰講得好清楚啦，就係要一個嘅印記，你冇就唔可以做買賣。以前啲晶片咧最早嘅時候咧係放喺寵物嗰度嘅。啊，你有貓啊有狗啊，就打個晶片落去，所以唔驚你失蹤㗎，追蹤到㗎。你知道嗰啲貴嘅貓狗好矜貴嘅條命，比好多人嘅命矜貴㗎，所以打咗晶片落去就唔會失蹤咯。後來就用喺身上啦嚟追蹤人，比如防止呢個綁架。所以呢個晶片係好嘅，
但係之後咧，我哋知道咧，以後咧冇呢個晶片咧，就冇辦法做呢個嘅買賣交易。你行呢個經濟系統你平時生存唔到，因為我哋進入一個 cashless society 啊，一個冇硬幣嘅，即係冇銀紙嘅。以後你啲轉算唔知道10蚊係點樣噶啦，50蚊係點樣，100蚊係點樣噶？有睇過500蚊冇啊？後生嘅馬來西亞有500蚊冇啊？有咩你講？有冇啊？有500蚊冇啊？喂，你哋唔肯定啊？你哋唔用錢噶啦？有㗎啊！所以你唔知道錢原來係一張紙嚟㗎，原來係一個蓋嚟㗎。因為點解咧？將來你哋嗰啲子孫啊，我啲子孫啊，如果仲喺度嘅話，耶穌咪就翻嚟嘅話，全部係聲就過咗去㗎啦，係咪啊？都唔使啊，照一照你就搞掂咗啦。所以呢個無現金嘅社會進入啦。所以有錢就數下先啦，然後冇錢數。有啲人好中意有錢咗嚟數一數，係咪啊？數啊，哇，數好開心啊！聽到個銀紙啊，或者放一個計數機，個計錢機啊，咁樣，以後冇噶啦，一堆數字嘅啫，所以冇咩印噶。係以前咧，佢哋啲人都有智慧嘅諗法，將啲錢收埋喺米碌罐入邊啊，唔係放銀行啊。以前我哋話傻啊，而家諗下都有啲智慧喺入邊。以後咧，你個銀行嗰啲係個數字咧，只要嗰個當權者撳一撳個掣咧，唔見咗。嗰堆數字冇咗，你唔聽話撳一撳，1000萬歸零，好容易咩？你控制唔到嘅，你限制你唔俾你用，你講你啲錢係你㗎，唔係啊，一個數字嚟嘅啫。嗱，呢個就係無現金嘅社會，我哋而家生活緊嘅，所以你理解到啦，慢慢進入呢個啟示錄裏邊。嗱，電子貨幣啦 ，digital currency 啦，好誇張㗎。你知道 Bitcoin 冇啊？你知一粒 Bitcoin 啊幾多錢冇啊？炒到最高嘅時候 ，Bitcoin 一粒啊，聽佢哋講啊，400-500千啊，一粒比特幣400-500千馬幣，即係講一粒比特幣你買到一間雙層排屋啦。但係呢個比特幣 Bitcoin 啊，佢唔係真係一個有睇得見嘅喎，佢係一個電子嘅一個嘅貨幣嚟嘅啫。你哋去炒，千祈唔好炒啊，炒窿㗎嚇。跟住咧，你會發覺到好多嘢就進入我哋生活裏邊係好方便㗎。你綁定咗你嗰個 ID 啊，呢啲全部都要你綁定你嘅身份證㗎。你開個電話嚇，而家你開個電話啊 ，DG 又好咩都好啊，一定要用呢個咩啊 MyDigital ID 嚟開㗎，唔可以再用你嗰個身份證去開㗎，全部係綁定㗎。你開電話又好，你開咩都好，佢都係用呢個綁定，慢慢會越嚟越廣泛㗎。所以你冇咗呢個身份綁定、電子綁定咧，你就唔能夠做啲乜嘢㗎，唔能夠做啲乜嘢。所以你以後咧出門就係帶個手機啦，再以後咧俾我哋睇到咧，你就係一個嘅手機啦。所以咧係好容易嚟管理，甚至係控制我哋嘅生活。你去邊度，佢都知道。咁有一擺咧講課嘅時候，有人問我：咁樣呢個比特幣係咪將來個無現金社會嘅 digital currency 嘅一個嘅貨幣咧？我講唔係，點解咧？因為呢個嘅比特幣啊，佢個特性就係咩？係冇中心㗎 ，decentralized 㗎，唔受中央銀行控制，唔受政府控制㗎。佢有一個數目2000幾萬粒嘅啫，電腦計算咗盡晒咧2100萬粒呢個嘅比特幣就冇㗎啦，所以佢唔會受通貨膨脹嘅影響呢啲咁嘅嘢。咁係咪用呢個嚟控制咧？將來呢個世界地基都用呢個貨幣咧？唔係㗎，因為佢係非中心化嘅，政府控制唔到㗎。所以你明白呢個概念就知道獨裁者係乜嘢都要控制晒。乜嘢都要經過佢嘅手去掌握㗎，佢嘅系統㗎。一俾你個非中心化嘅比特幣交易，你做咩我咪追蹤唔到咯？所以我講係呢個 CBDC。如果你對聖經好清楚嘅話咧，你可以推論到
CBDC 係而家中國第一個開始一直推㗎，叫做呢個中央銀行嘅數字貨幣啊 ，Central Bank Digital Currency 數字人民幣 ECNY 啊，呢個就係中央銀行政府嘅發俾你100萬，我哋手機係數字嚟嘅，數字嚟㗎，你去嗰度係數字，一堆數字嘅，冇話你去銀行嗰度有100萬一張張俾你計㗎，冇㗎，係一個數字嚟嘅，所以咧有唔有咧唔知㗎，一個數字嚟嘅啫嚇，數字。咁係點樣去控制咧？係去㗎，所以呢個就好容易形成咗呢個嘅經濟嘅一個系統嘅交易，可以追蹤記錄嘅，甚至可以控制、可以限制嘅，一定要係呢個 CBDC Central Bank Digital Currency， 唔會係呢個比特幣啊，因為佢係非中心化。你明白呢個概念啊？你又知道個世界會點樣根據啲獨裁者去走啊！俾大家睇啦，可能大家都未睇過比特幣，呢個係佢哋畫出嚟㗎嚇，係想像出嚟咁樣，其實睇唔到㗎，一個電子數字嚟嘅啫，咁樣㗎，佢哋畫出嚟㗎 Bitcoin， 咁樣一粒嘢啊，雙層排屋㗎啦，400幾千㗎馬幣，好勁㗎！曾經最高炒到10萬美金以上一粒，你睇新聞就知道啦。咁嘅嘢啊，你咁去搞冇？嗱，呢個世界就向咗呢個發展啦。嗱，我哋馬來西亞啦都好清楚啦，我哋有部長、副部長啊都講你一定要用呢個 MyDigital 啦。嗱，5月1號啊，即係啱啱過咗啦。咩事咧？個 MyJPJ 唔入得去咗㗎啦，你要用呢個 MyDigital ID 嚟註冊啦，先睇到你嘅 IC 啊，有冇3蚊啊？呢個車嘅所有嘅嘢喺入邊啊！出國都係啊，你註冊政府所有嘅 app 啊，你都要用 MyDigital ID， 所有政府嗰度用啦。以後慢慢商界都會用，因為好方便。就綁定咩咧？你嘅身份證、你嘅手機、你嘅 e-wallet 綁埋一齊㗎啦。所以係咪好方便啊？就係加個晶片落去啫嘛，打隻晶片或者嘢落響你嘅右手或者你嘅額頭，就一片通行㗎啦。世界任你逍遙㗎啦，所以你又係冇任何嘅難阻㗎啦，差唔多綁定晒㗎啦。你開帳戶都係啦。咁而家你都係有啲係 C password 啦，再先進啲嘅 face recognition 啊。你去網上邊辦理嗰啲嘢係咪一啲叫你照下個面啊？係咪啊？有唔有啊？照下個面啊？KYC 啊 ？KYC 啊？照一照你個面。嗰個系統先俾你入去，俾你註冊，咪照咗咯。face recognition咗啦，知道你係邊個點個樣噶啦，所以唔會講話唔知道噶。照埋你個眼膜、手指模之後，再加你個面，再加你個呢個眼睛嘅虹膜，冇得走啊，冇得走噶啦。所以知道你係邊個啦，冇話唔知道係邊個響邊度買咗啲乜嘢，住響邊一度，冇噶，全部。從呢個 QR code 到以後晶片咧，都係咁樣進入去呢個系統裏邊，預備咗啦。所以呢片信息講咩？俾大家知就係我哋生活喺呢個點解會咁個社會進步到咁嘅樣咧？就係聖經講得好清楚啦，就係向着嗰個嘅獸嘅印記666。嗱，呢啲科技冇任何一個係呢個獸印嚟㗎嚇，佢係全部整合起嚟，然後透過好大可能啦嚇，係晶片打響你嘅身體裏邊。呢個晶片同你嘅神經系統結合埋一齊，係唔可以再攞出嚟㗎，冇命㗎，因為佢係融入咗你嘅身體。所以點解你嘅身體、你個人就係一個系統？就一個碼就可以掃就知道你係乜嘢人，係咪順從嘅人，順從敵基督嘅，或者係順從神嘅。2026年呢個人大家識冇啊？呢個係蘇花裏邊我所知道嘅
呢個係世界上最勁嘅人之一，最勁嘅人之一。佢有一間公司，除咗有呢個電動車啊，我哋睇到 Tesla 啊，喺呢度行啊，除咗上放火箭啊，飛上去太空嗰度啊，太空上最多人造火箭嘅係佢發射㗎啊 ，SpaceX 啊 ，SpaceX 啊。佢仲有一間公司咧，叫做 Neuralink 啊，呢個咧喺今年裏邊咧，佢有一個計劃咧，就係要大量生產呢個嘅腦機接口啊 ，BCI 係咩嚟嘅咧？就係將個晶片放喺腦。邊個會咁傻將個晶片放個腦度，開咗個腦放入去咧？你會冇啊？無端端開個窿，放個腦嗰度開個窿，放個晶片入去。佢今年咧計劃生產幾百個甚至係幾千個呢啲咁嘅 BCI 放喺人個腦入邊。呢個晶片咧 M1 咧其實已經放咗喺20個人裏邊做呢個實驗啦，而且好有效。嗰啲因為意外嘅癱咗嘅咧，或者係有個漸凍症嘅人啊 ALS 啊，或者係呢個神經啊，呢個背脊嗰個脊椎骨啊受咗傷啊，就用咗呢個晶片。嗱，而家個晶片個效果咧已經實現咗出嚟啦，可以使呢啲嘅癱瘓嘅人可以用佢嘅意識啊，即係用佢嘅思想係咪開電腦，然後喺電腦裏邊用佢嘅意識玩 game， 然後用佢嘅意識透過呢個晶片咧操作機器人嘅手背為自己食嘢，透過呢個意識透過晶片咧，佢可以寫字打字啊，喺個電腦上同人溝通。嗱，而家可以做到咁樣啦，所以再發展到嘅希望咧，盲嘅都睇得到啊，跛嘅都可以行走啦。話呢個咪耶穌做過嘅咯，使盲硬嘅得見光明，跛咗嘅可以行走。嗱，呢個就開始向著呢個方向去做啦。所以而家有20個，甚至可能咁多，呢個數字都唔係最新㗎啦嚇。就有呢個 M1 晶片啦，不單止係一間公司喎，Bill Gates同埋另外一個好有錢嘅人啊，就係 Amazon 嘅兩個開一間另一間公司同佢嚟競爭呢個嘅 BCI 嘅呢個嘅市場啊。嗰個唔使開刀㗎，直接打入去就可以跟住你血入到腦嗰度啊，好勁啊啲科技。所以啲晶片入咗去咧，你睇到初步啊，就可能係一個嘅無論呢個額頭咧或者係右手咧，可能就係好緊要嘅一個受孕嚟㗎。所以聖經講你千祈唔好打，千祈唔好放呢個晶片喺入邊，無論係幾方便。當我哋如果面對一個考驗嘅時候咧，我哋要真係諗起聖經所講嘅，今日所講嘅，聖經裏邊所講嘅，唔好有呢個獸嘅印記打入去。如果真係晶片嘅話，因為咁樣嘅人咧係冇辦法悔改，係只有沉淪滅亡㗎，係冇可能會悔改。就算你想攞翻晶片出嚟都唔得㗎。亦都冇咁嘅思想入邊啦，因為已經控制晒㗎，個晶片 program 咗㗎，好恐怖嘅一樣嘢。所以聖經講得好嚴厲，呢個就係獸嘅 mark 啊。聖經講 beast 嘅個 mark 喺入邊，咁我哋慢慢睇到啦，好大可能係咩啊？晶片打入我呢度係好細嘅一個納米。我哋有嘅一個印記係咩咧？唔係獸嘅印記，係聖靈嘅印記。啊，聖經有2個印記俾我哋啊。嗰個係滅亡嘅，得永生嘅咧，得神保護嘅咧，嗰個就係聖靈嘅印記。喺聖經裏邊，你會睇得到，喺以弗所書裏邊講得好清楚，1章13、14節，13、14節啊，我讀俾大家聽下。以弗所書1章13、14節講：你們既聽見真理的道，就是那叫你們得救的福音，也信了基督。既然信他，就受了所應許嘅聖靈為印記。這聖靈是我們得基業嘅憑據，直等到神之民被贖，使他的榮耀得着稱讚。你睇到另一個印記冇啊？聖靈嘅印記俾邊個啊？
就係聽見真理嘅道，就係你同我啦。並且叫我哋得救嘅福音，信咗耶穌基督。既然信咗耶穌基督，聽咗呢個福音，接受咗，就受應許嘅聖靈為印記。而個印記插喺我哋生命裏邊，成為我哋將來得基業嘅一個嘅證據，直等到神之民被贖，使神嘅榮耀得着稱讚。呢個係好重要。如果我哋冇呢個聖靈嘅印記呢，我哋係唔得救嘅，唔得救。有呢個聖靈印記呢，你就講俾你知你係屬於神嘅。因為印記啊，一個意義就係佢係有呢個印記嘅，係屬於邊個嘅？就好似你公司有個 shop 啊，就係屬邊個㗎？就係你公司個 shop，就係屬呢間公司擁有嘅，你唔可以攞㗎，係咪啊？所以有呢個印記，有獸嘅咧就屬於獸嘅，就屬於敵基督嘅，取魔鬼。有聖靈嘅印記就屬於神嘅，呢種擁有權係基督或者係敵基督，係證明佢係受保護㗎。你受呢個世界嘅印，咪受呢個世界保護咯；你受神嘅印，咪受神嘅保護咯。世界會拒絕你，但係有一個權柄喺度講你知，將來我哋可以繼承上帝豐富嘅產業，在耶穌基督裏同為後嗣。呢個就係聖靈嘅印記。當你信耶穌嗰一刻，你禱告、認罪悔改、接受耶穌進入你嘅心中，其實唔係耶穌進入你嘅心中，正式係聖靈進入你嘅心中，住喺你裏邊。耶穌喺邊度啊？希伯來書講得好清楚㗎，在至高神嘅寶座嘅右邊，坐住統管萬有。將來一日，佢從天上降臨，帶着去眾天使天軍審判呢個世界。所以住喺你心裏邊嘅就係聖靈，喺你心裏邊就有一個印記，屬於神，受保護，並且有將來得基業嘅一個嘅憑據。何等嘅寶貴啊！何等嘅寶貴！只要你相信呢個嘅福音，就能夠得到聖靈嘅印記。呢個就係兩個印記，一個叫你生，一個叫你死，係永生或者係永死。所以呢個印記唔淨係一個數字權威整合嘅一個大系統啊，而係在最後咧，上帝會分辨你係屬於邊個嘅，你企向邊一邊，基督嗰邊啦，敵基督嗰邊啦，就係睇你有咩印，有咩印記。所以佢好重要一個歸屬嘅問題。講到神學啦，就係講到啲印記係呢個晶片或者咩都好，代表你屬於邊個，你敬拜邊個。你啟示錄你睇啟示錄睇晒啦，但以理書都已經講咗啦，同啟示錄係一致嘅，就要拜嗰個獸，敵基督嘅像。所以最高嘅一個嘅佢哋要爭嘅咧，神同魔鬼要爭最後一樣嘢，唔係世界嘅金錢權力，而係你同我嘅敬拜。從來冇改變過，魔鬼從來冇忘記起個初心喎。你去睇聖經，去墮落嘅主要原因係乜嘢呢？我要坐喺上帝敬拜嘅山上，享受眾天使同埋所有生物嘅個敬拜，結果係失敗咗。到佢墮落咗落嚟嘅時候，佢睇到千載難逢嘅機會，耶穌嚟做人啦，神嘅兒子，神子嚟做人。40晝夜好餓咗啦，禁食40晝夜，人體嘅極限，佢哋叫耶穌拜一拜佢。耶穌講：當敬拜你個神，佢就走咗啦。因為點解？就係因為佢冇敬拜你獨一嘅真神，所以佢失敗咗。所以而家佢要攞取全世界屬於佢嘅人嘅敬拜，而受呢個聖靈印嘅人呢，你會睇啟示錄裏邊，佢哋係唔會屈服向呢個系統，呢個敵基督嘅敬拜之下。雖然唔能夠做買賣，雖然可能要面對坐監甚至係死亡，都一樣堅守嘅。所以係忠心響邊度？今日我哋唔知，因為我哋未
進入嗰個情況。所以講道睇聖經就係要預備我哋知道將要發生嘅嘢。好似耶穌講：我不是早已經告訴你們嗎？將來有打仗㗎，有饑荒、有地震、有假先知，要敵基督出嚟，就係要我哋預備。主耶穌2000幾年已經講咗㗎啦，保羅亦都係好多年前講咗㗎啦，使徒都係已經講咗㗎啦。我哋就能夠透過佢講嘅信息，我哋預備，我哋就知道，所以我哋就唔會選錯、拜錯，將我哋嘅整個嘅中心放錯行、錯誤嘅對象。兩個印記我哋記住係非常重要嘅，決定我哋永生或者係永死嘅。所以弟兄姊妹，如果有一日你會面對一個選擇，順從神唔受呢個印記，但係你會失去全世界，你唔能夠做買賣，唔能夠生活，你唔能夠融入呢個社會，所有人會逼迫你，你仲要去順從嗎？或者係你順從呢個世界受咗個印記，你會失去神，失去永生嘅生命，你會點樣揀？剛才我哋讀嘅其中經文14章9節嚟講啦，第3個天使佢就大聲講啦：若誰朝拜那獸和他的像，並且在自己嘅額上、手上接受咗呢個印記，佢就必要飲神憤怒嘅酒，那住在他憤怒之杯嘅醇酒，必在聖天使和羔羊面前遭受烈火而硫磺嘅酷刑。好清楚嘅，好嚴厲嘅，硫磺烈火永遠嘅酷刑喺邊度呢？就係地獄。你再翻去睇啟示錄裏邊，最先嘅2個人掉落去呢個地獄硫磺烈火嘅地方係邊個呢？係邊個啊？最先掉落去嗰2個人。如果你跟到我之前講嘅2隻獸，一個海上嚟嘅，一個地上嘅陸上嘅獸，邊2個人啊？將來末世統治呢個世界嘅，一個宗教，一個政治嘅，邊2個啊？你唔講咁落嚟㗎啦！假先知同埋敵基督啊，2個人嚟㗎。OK， 一個海上嘅獸，一個地上嘅獸，個靈附喺呢2個人身上啊，所以佢哋永遠沉淪嘅。所以地獄開嘅時候咧，掉落去最先嗰2個人就係呢2個啦。假先知同埋敵基督，因為佢哋做咗咁多神憤怒嘅嘢，之後咧審判之後咧，就所有啲受印記嘅、受嘅印記嘅人咧，都掉落去，就永遠嘅烈火同埋硫磺嘅酷刑。所以呢個先係好緊要㗎，唔係咩先唔可以打啊 ？OK， 唔係乜嘢係印記啊？如果晶片一日要打落去嘅時候，我哋仲未被提嘅話咧，你好記得呢樣經文啊，啟示錄14章9節，千祈唔好打。OK， 我哋有聖靈嘅印記屬於神嘅人，我哋嗰陣時就係要見證啦。我哋要點樣咧？顯出你屬神嗰個印記嘅一個好重要嘅見證，就係呢度所講嘅啟示錄14章12節講。佢哋咧持守神嘅誡命。咩係神嘅誡命啊？除咗上帝，我哋耶穌基督，我哋沒有可拜嘅神，沒有可效忠嘅神。呢個係10誡誡命裏邊第1條嘅。10誡誡命裏邊嘅1、2、3啊，都係好重要嘅。都係關於獨一嘅神嘅。第2呢，持守耶穌基督嘅真道，就係福音。耶穌基督唯一嘅救主，唯一嘅基督，唯一我哋嘅生命嘅主，死都要守住佢嘅。所以最後有真理、有忠心要堅持呢，就係屬於呢個末世基督嘅在世嘅見證人。呢個做到呢，就有聖靈嘅印記證明喺你身上。有唔有到時就睇到㗎啦？唔係講啊，聖靈充滿有印記講方言啊，有好多方言都係假㗎。當然都有真嘅，但係好多時候係假嘅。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印記，聖靈嘅印記。
到最後佢哋面對生死關頭都持守神嘅誡命，堅守耶穌基督嘅真道，成為基督耶穌光嘅真理嘅一個見證人。我哋一齊嚟祈禱。主啊，我哋聽到呢個信息，實在唔容易。當我哋生活喺呢個世界嘅時候，我哋都喺一個安逸嘅環境裏邊，我哋喺度生活，我哋慢慢嘅享受呢個世界帶俾我哋科技嗰種嘅發達、嗰種嘅便利、嗰種嘅舒適。主，我哋感謝你俾我哋有呢個科技，使我哋喺呢個生活裏邊比古人更加嘅能夠舒適，我哋嘅壽命亦都更加嘅可以延長。喺呢個環境裏邊，我哋唔好忘記你聖經嘅話語嘅提醒，使我哋能夠喺呢個活世裏邊時常嘅透過你嘅話語被提醒，呢個世界最終會走向你聖經所預言所啟示嘅一個方向。終有一日，呢個敵基督會起來控制呢個世界，假先知會起來散佈許多嘅異端虛假嘅呢啲嘅信息，透過啲科技嘅方便。耶穌，你幫助我哋喺呢個末世生活裏邊，我哋能夠時常嘅讀你嘅話語，能夠透過你嘅話語成為我哋生命嘅光，我哋嘅生活能夠看見你嘅旨意，能夠走向你嘅道路。當我哋面對挑戰嘅有一日生與死嘅時候，求你嘅聖靈幫助我哋想起你嘅話語，賜俾我哋力量，能夠為你嘅真理做忠心嘅一個見證人。借咗我哋嘅人嘅信、人嘅話語、人嘅聲音會停止，而你真理嘅聖靈在我哋心中繼續嘅引導、帶領、指示我哋每日嘅生活。當我哋憑信心行在你嘅救恩道路嘅時候，個路上嘅時候，我哋必能夠得勝有餘，因為靠住你嘅聖靈，靠佢加俾我哋力量嘅，我哋都得勝有餘。感謝你賜俾我哋話語，賜俾我哋聖靈，睇我哋能夠度過每一日，能夠過得勝嘅生活。感恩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們。